好啦，嗱，我哋大家睇下呢度咧有好多隻啤牌啊，咁我哋咧隻不同嘅，咁我哋嚟而家做一個預言啊，做一個預言啊，咁我求其喺呢度撈亂佢先。好，嗱，我求其攞一隻啤牌喺度，咁等陣咧，可能你指多隻牌咧，我就會同呢一隻一樣噶啊，講你唔信唔緊要，嗱，我哋是但請一位朋友幫我哋指一張，求其指張啊，咁佢嚟指啊，好，就係呢一張。咁好啦，嗱，呢一張可能係7啦，或者係8啦，啊，我哋睇下先，我睇下我呢張，係9嚟嘅喎，睇下咪？咦，冇理由喎，係紅心5喎。點解會呢一套魔術咁神奇嘅？因為我一早已經知道咧，你係會攞紅心。其實你覺唔覺得呢套魔術咧係非常之神奇？點解你會指到隻5咧？啊，咁你話俾朋友聽，其實呢套魔術咧係好簡單嘅，因為咧你指多隻啤牌咧係隻係5，所以咧你會揀到一隻必定揀到你嗰隻紅。